我哋認知裏邊，男性嘅脫髮係同呢個男性雄性荷爾蒙有關嘅。但係你哋有冇留意到，好多大約40歲嘅女士，佢哋都開始會有脫髮嘅情況出現。而呢10幾年，當你搭呢個交通工具嘅時候，你都唔難發現越嚟越多女士有脫髮嘅情況出現。而佢嘅脫髮嘅位置同男性好唔同嘅地方係，男性嘅脫髮主要喺頭頂同埋佢哋嘅前額嘅位置，但係咧女士嘅脫髮咧就喺佢哋嘅分界線呢個位置越嚟越闊，開始慢慢咧有個罅，個罅放2隻手指啊，有陣時都冚唔住嘅。咁點解會有呢咁嘅情況出現呢？男性就話因為呢個雄性荷爾蒙而引致呢個脫髮啫。咁女士有乜嘢引致到佢哋有呢個脫髮嘅情況出現呢？原來女性嘅身體咧都有一種雄性嘅荷爾蒙嘅喎，而呢一種嘅雄性荷爾蒙同男性好唔一樣嘅地方就係男性嘅睾酮係由佢嘅睾丸咧分泌出嚟嘅，而女性嘅雄性荷爾蒙咧係由佢哋嘅腎上腺同埋呢個卵巢分泌出嚟嘅喎。咁而分泌咗出嚟嘅呢一啲嘅雄性嘅激素係幫助女士可以咧係維持佢哋呢一個毛髮嘅生長啦，同埋呢個性慾嘅調節。當然啦，就同男性一樣，佢哋都會由身體裏邊嘅5α還原酶轉化成為呢個 DHT。喺我哋後生嘅時候，呢個嘅 DHT 咧係能夠促進我哋嘅毛髮生長。但係咧，去到呢一個嘅中年打後咧，我哋嘅身體就向呢個 DHT 發出另一種嘅指令，就係要攻擊我哋嘅毛囊。男性同女性身體嘅 DHT 份量咧，其實係有好大嘅分別嘅。一個男性佢每毫克嘅血液裏面大約有250至990皮克嘅 DHT， 而女性咧就只有呢一個25至呢個嘅65皮克嘅 DHT 嘅啫。所以咧，你會發現咧，好少女性咧係會有完全禿頭嘅情況出現嘅，原因係佢哋嘅 DHT 嘅量係不足以令到佢哋禿頭。但係唔代表住女性唔會因為受到呢個 DHT 嘅攻擊而脫髮嘅喎。咁佢哋一樣，如果佢哋嘅頭皮係對 DHT 敏感嘅話，咁佢哋到中年打後咧，佢哋就會出現呢個雄性脫髮。當呢一個嘅 DHT 攻擊我哋嘅頭皮，我哋嘅頭皮就會出現咧呢一個嘅微炎症，而呢個嘅微炎症咧就會引發我哋咧脫髮啦。咁除此之外咧，女性嘅脫髮仲會同我哋嘅脂溢性皮膚炎係有關嘅。所以正如 AI 所講，如果我哋能夠提供一個健康嘅頭皮環境俾我哋嘅頭髮生長嘅話咧，咁我哋脫髮嘅情況就會減少啦。如果大家能夠用一啲能夠消炎嘅洗頭水，令到我哋頭皮因為受到 DHT 攻擊而出現微炎症，又或者一啲嘅脂溢性皮膚炎，又或者受到馬拉色菌攻擊嘅時候而引發嘅一啲嘅炎症咧，我哋都可以消除，我哋嘅頭皮環境就會健康，繼而咧我哋脫髮嘅情況就會減少啦。另外咧，你會聽過你身邊嘅人同你講，其實我哋咧係唔需要每日洗頭嘅，尤其是咧古代嗰啲老人家咧都會同你講，你哋唔好每日洗頭啊！如果你哋每日洗頭嘅話咧，到你年紀大咗之後咧，你就會有頭痛嘅情況出現㗎啦。咦，到底係咪真係咁嘅咧？點解古代嘅人會咁樣講嘅咧？咁我哋係現代人嚟㗎嘛，到底我哋現代人嘅生活同古代嘅人生活有啲咩唔同咧？喺古代嘅時候，當我哋洗完頭嘅時候，我哋冇風筒，唔可以將我哋頭髮即時吹乾。咁我哋頭髮點樣乾嘅咧？就係天然嘅風將佢吹乾。如果當時係大風嘅，又或者係冬天嘅話咧，我哋濕立立嘅頭髮就會引致到我哋嘅頭咧係失溫。當我哋頭失溫嘅時候，我哋就容易會凍親，繼而咧會頭痛或者病。但係現代人大部分人嘅屋企都有呢個風筒，我哋洗完頭之後咧就即刻可以用風筒咧吹乾我哋頭髮，唔會再因為濕頭髮而令到我哋嘅頭部失溫。所以正如我哋之前嗰2集所講，我哋能夠透過洗頭將呢個 DHT 或者部分嘅 DHT 洗走嘅話，咁 DHT 攻擊我哋頭髮而引致呢個微炎症嘅情況咧就會改善。但係如果我哋2至3日先洗一次頭，咁即係話我哋嘅頭將會有好多嘅頭油，而呢個頭油亦都會引發呢個脂溢性皮膚炎，而呢啲嘅油脂亦都係馬拉色菌佢哋嘅食物。
咁再加上咧 DHT 佢哋嘅濃度咧已經高到可以咧去攻擊我哋嘅頭部嘅毛囊，幾樣嘢加埋咧就會令到我哋脫髮嘅情況咧會更加嚴重。所以咧為咗你嘅頭髮能夠健康生長，我勸大家咧最好咧都係每日洗頭啦。